Hello，大家好。咁今日 Coach Henry 同大家分享呢少少關於一致嘅動作啊。我英文呢就叫做一個 stable racket movement。咁好多朋友仔呢都睇到我啲片啦，就問我點解你可以好似次次動作都一致嘅。咁我想同大家講第一樣嘢先。咁呢當然你猜波嗰陣時係盡量去做呢樣嘢啦，係好似好好睇咁嘅。不過當你去到比賽嗰陣時呢，就千祈唔好太過堅持呢樣嘢 ，OK？ 呢個就先講咗先。比賽嗰陣時咧，你係摸多啲係呢個戰術上嘅用處啦，多啲諗呢個心理上點樣去拆解你嘅對方嘅戰術啦，同埋點樣令到佢咧做唔到佢想做嘅嘢，就唔好太 focus on 你自己嘅動作一致啦。咁不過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嗰個動作一致，因為好多朋友仔都問點樣可以做到嘅。咁當然好多朋友仔想練波都做到呢樣嘢，咁所以我都明白同埋尊重嘅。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好多細微嘅嘢，你哋睇唔到啦，可能睇到嗰啲咧就當然好簡單啦。咁但係睇唔到嘅嘢咧先至最重要，我想同大家分享。咁請大家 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多啲朋友仔都可以受益。如果你攞到嘢走嘅，呢個 video 咧應該好多料啦，咁咧都大家可以 super thanks 我哋支持我哋，甚至乎將我哋 YouTube 會員，然後咧你就更多嘢攞翻走嘅支持我哋之後。好啦，咁咧想同大家分享咧就其實成件事咧，我有餵個波過去，或者我個 friend 餵個波過咧，每一個唔同嘅朋友仔同我猜波咧，我都會去睇佢哋個球拍嘅移動先嘅。咁你哋喺我 channel 咧都睇到我喺唔同世界各地都同唔同嘅 level 嘅朋友仔去打波咧，去猜波咧，我都做同一樣嘢嘅，即係底線對底線啊，底線對網前啊，網前對底線啊，或者網前網前嘅。咁我哋一定要睇佢嘅球拍嘅 movement。咁你呢個簡單啲講咧，就係你可以咧睇到佢出手咧，你係知佢搞啲咩嘅。咁係咪100% 咧？咁當然唔係啦。咁但係你可以咧每下咁逐個咧咁樣去慢慢適應啊！大家要明白適應呢個字叫做 adaptation。網球係一個 adaptation 嘅遊戲嚟嘅。咁你一定要咧去明白一樣嘢就係你慢慢要去適應你對方俾你嗰啲波。咁當然佢可以會改變啦。但係如果佢唔改變嘅，你要慢慢適應。佢嗰啲波高低前後左右啊 spin 啊，幾重啊，幾快啊，落點啊，即係你要去習慣呢樣嘢嘅，咁會幫到你咧之後嗰啲細微嘅嘢點樣令到你啲動作係一致嘅。咁之後啦，你睇到佢嗰個動作之後咧，睇慣咗咧，咁佢個波出嚟咧都有呢個關係嘅。咁呢個咧你就要盡量去睇佢個波點出嚟啦。咁咧想同大家分享就係當你睇完佢個 swing 之後個波出嚟咧，點樣可以令到你個動作一致咧？成日都就係你要盡快去到位，盡快去準備 set up。咁當然係你同一時間做啲好簡單嘅嘢，同一時間做就係準備塊拍、轉身同埋即刻去做佢個步法 set up 你個馬步。咁當然簡單啲講嘅就係你用點樣去行過去個波度，令到你可以做到你嘅隻手個動作嗰個拍行到嗰個軌跡係擊球嘅，腳令到隻手去到做你想做嘅嘢，咁你咪做到咯。咁呢個咧係好簡單嘅講法啦。咁想同大家分享就係你同一時間做幾樣嘢，不過嗰幾樣嘢咧都係好 simple 嘅，好簡單嘅，咁你咪可以做啲咯。係啊，其實成件事係好簡單，唔係好複雜嘅。咁呢個咧，我想同大家分享咧，你要盡量去記住個遊戲其實係好簡單嘅啫，你唔好複雜化佢。如果你太複雜咧，你重複唔到嘅。同埋件事係你要夠早，同埋你要夠準，咁你先可以咧重複到。因為咧個波咧越嚟越快噶嘛，同埋咧你要 always 咧成日都要準備去打啲又快又深，可能係遠嘅波嘅。咁但係當然，如果我哋中間猜波咧，就盡量都唔會打開嘅。
高手咧都唔會去打開嘅，就係猜波都猜翻俾大家嘅。咁我相信大家都會喺網上睇到好多分享關於一啲朋友仔話投訴點解對方打兩邊我打翻俾佢，咁呢啲係我完全係理解嘅。咁你睇到啲 pros 去熱身或者練波咧，大家都會打翻俾大家嘅，除非即係講明，喂，我係打嗰邊或者即係講明去做呢件事嘅。咁當然有啲訓練係話我唔講明啦，當然有啲點多啲詞先講啦。咁好啦，跟住之後咧，你快啲去到個波嗰個位咧，但係你要睇到噶嘛。咁你就要預判佢嗰個波去咩位，你同一時間做啲好簡單嘅嘢，同一時間做，快啲去到去敵嗰個位咧，你就諗住去擊球啦。咁你個擊球咧一定要喺你嘅最佳嘅擊球點去做噶。咁就係你身體前面。咁想同大家分享咧，如果你留意住我個 impact 咧，我個擊球點咧，其實唔係下下一樣嘅。雖然我嗰個軌跡係一樣啦，但係唔係話一樣啊，次次都似 similar 似樣，但係有好多唔同嘅高度我都會係可以做到嘅。咁你仔細啲睇咧，其實咧我個動作好似一樣，但係啲擊球點咧係有少少高啲低啲咁嘅，但係咧係永遠都喺我前面嘅。嗱，喺前面一定要，但係高低咧就有陣時有少少 variation 咯。咁所以呢個咧大家要明白就係就算你睇落去好似係次次一樣，但係都係有少少高低嘅。咁前後就冇得傾噶啦 ，OK， 一定要前。咁所以變咗你要注意呢樣嘢咯。同埋我每一次都盡量咧去企實打嘅，我唔會跌住去打嘅。如果我可以，我踏前去踏實隻腳，個馬步 set 好咧，然後我擊球嗰個動作嗰個時間咧，隻塊拍同個波 impact。咁呢個就最好嘅講法同大家講。好啦，咁咧你要明白到一樣嘢就係你要保持一個好穩定嘅球拍嘅移動嘅速度。如果你可以做到呢樣嘢咧，你可以好嘅做到你嘅即係我哋叫做speed limit 啦，即係你揸車咁，如果有陣時太慢，有陣時太快，咁你 control 唔到嘛。如果你可以次次都同一個速度做咧，你個感覺會比較好嘅。OK， 嗱嗰個感覺咧，你見到如果你仔細啲睇翻我哋以前啲片咧，有啲球員我同佢打咧，我係偏慢啲嘅個 swing speed， 你可以睇翻啦。有啲係特別快啲嘅，因為點解啊？因為我知道佢 handle 到或者 handle 唔到，咁我就盡量餵翻個波俾佢，用猜波嘅形式，不過用 top spin 去做。嗱，咁呢個咧就有啲你話高唔高深又好，點都好啦，就係因為我始終都係我係一個球員啦，之前我亦都係一個教練啦，我亦都係一個陪打啦，咁幾樣嘢一齊啦。咁記住，想同大家分享就係唔係個個人都可以揾到一個個心理嘅心目中嘅咁理想嘅練習嘅拍檔嘅。有陣時有啲叻過你，有陣時有啲冇你咁叻，咁點算咧？咁叻嗰啲又唔想同你練，咁渣嗰啲你又唔想同人練，咁但係唔係咁樣睇嘅件事。想重複就係唔係咁樣睇嘅，你要盡量去用你嘅能力去令到個 practice 好 meaningful for 兩位。咁你睇到我咧，我會咧加減嘅嗰個球速 ，depending on 佢嘅情況佢攰唔攰或者佢適應咗我啲波未或者佢未適應我調教少少即係我會調翻轉係我要令到佢做到佢想做嘅嘢，即係我 serve 佢，我令到佢舒服啲同我打波，咁佢好開心嘅，冇個位度。但係如果你比賽就唔同啦，比賽就令到佢適應唔到啦。咁而家係猜波嘛講緊，咁所以如果你可以夠早去到個波到位咧，你可以好輕鬆咁去移動塊拍，令到個波同個條線去撞過去咧，你就擦個波啦。記住，如果你唔擦個波咧，你好難咧次次都係咁穩定嘅。So that's why 我想同大家分享 spin 嘅重要性啦。咁大家睇到我係用緊我哋嘅 STM 球拍啦，咁當然你要識得用啦。咁如果冇一塊工具，你都要識用，令到我好輕鬆。如果你仔細睇咧，我係好輕力咁樣去移動呢塊拍嘅。咁同我哋呢位朋友仔打咧，我都係好慢慢咁同佢猜嘅，佢適應咗少少，我先加翻多少少俾佢。咁呢個係好重要啦，就唔係去嘭死對方咯。如果你想動作一致嘅，你梗係要下波你都第一打先得㗎。咁但係如果你
你打唔到好多下嘅，咁你好難一致噶嘛。咁所以你要控制到由慢由短距離 soft 啲，你先慢慢加速褪後嘅。咁然後啦，你打完之後咧，每一次咧都要 make sure 你係企定打啦。OK， 咁當然每一位朋友仔你都應該有你個 coach 去幫你手啦。咁出面有好多好嘅師傅都可以幫你嘅。咁我想同大家分享咧，打完之後你要保持咧 on your toes， 即係唔好企實晒嘅人，永遠都好似佢爭唔掂地咁樣嘅，即係跳穩舞咁樣啦。咁你要咁樣咧，令到你咧可以好快咁去下一個波 and then 你打完每一次咧個 cycle 又再開始過，你又再睇佢個球拍嘅軌跡啊，然後又睇佢個出嚟個波啊，然後就即刻遇到位啊，咁樣各樣嘅嘢。咁所以變咗你打到好多下咧係好開心嘅。咁記住，好好嘅步伐可以令到你去到個波度到位，令到你塊拍可以做到佢想做嘅嘢。咁你想做咩其實冇乜所謂嘅。其實你可以 top spin 過去，你可以into the ball across 多少少咁。其實呢個唔係太重要嘅，因為嗰個你 zoom in 咗咧個感覺咧係我就算你睇到我一致咧個動作，咁我多謝各位嘅讚賞先啦。其實有啲 spin 出嚟都係唔同嘅少少，因為我加減少少嗰個斜度咧個波有少少唔同 spin 嘅。咁但係點都好，我都係就到佢打到俾我咯，令到佢舒服咯。咁呢個咧就想同大家分享點樣可以令到每一次個動作好似好一致咁樣。咁但係記住，我再重複啦，當你去比賽嗰陣時就唔好太理你係咪一致啦，知唔知啊？你要記住你比賽嗰陣時咧就要理埋啲戰術上嘅嘢啊、心理上啊，點樣可以令到你對方適應唔到你個波就係。不過咧你又不定要適應到佢啲波嘅，同埋壓力中去做到呢件事啊。所以好多其他嘢就唔係喺比賽嗰度去理呢樣嘢，但係你練波係冇問題嘅。咁希望大家中意今日分享啦。咁當然係好多嘢，咁希望大家攞到嘢走就 support 翻我哋會 super thanks，and 將我哋 YouTube 會員更加多嘅教學上嘅片，去令到大家嘅技術更上一層樓嘅。咁想同大家分享咧，係點樣去練呢樣嘢咧，就非常重要嘅。如果你有一個 coach 去幫你練就非常好啦。咁我想同大家分享咧，如果個 coach 有多兩樣嘅嘢咧，佢係更加容易令到你去練到嘅。咁就係如果佢係一個 former 嘅球員，我唔係特別去話邊啲好邊啲唔好，就即係話如果佢有呢個經驗咧，佢會知道點樣去加減多少少嗰個波俾你嘅。咁呢個係好處嚟啊！咁我都建議每一個人咧去練呢樣嘢嘅，即係去攞呢個經驗嘅。同埋咧有陪打嘅經驗咧就多好多嘅。咁所以變咗，如果有係一個教練啊，係一個陪打啊，同埋一個球員咧，加埋咧陪你去做呢件事咧，係非常有價值啦。所以變咗，大家要明白到點解有好多同學仔係有上過堂嘅，係容易啲做到咯。咁呢個只係我嘅分享俾大家嘅啫。咁希望大家去揾你哋嘅最心理最中意嘅最 ideal 嘅師傅啦、教練啦 which 可以安排到好多唔同嘅訓練嘅系統式嘅 training 俾你啦，訓練係 develop 到你嘅 skill for 你啦，一個陪打佢次次都放到個波俾你啦，同埋一個 former 嘅球員咧，佢可以加減多少少嘅啲嘢 depending on 個情況，同埋佢容易啲去適應你個波。佢即係球員同陪打有少少唔同嘅，陪打就咁打個波過嚟嘅啫，但係佢唔會即係太加減到更細微啲俾你嘅，好冇？咁多謝大家嘅收睇今日，咁希望你 enjoy 今日嘅 sharing 啦，希望我哋嘅球拍啦，我哋嘅課程啦，我哋 course 令到大家嘅技術再更上一層樓。多謝你嘅時間嚟收睇，WhatsApp 我哋話幫我哋聽點幫到你手啦。